都講咗歡迎嘅，係啦。首先真係好歡迎大家啦，因為都1年1次啦，咁啊，佢哋即係你坐低得㗎啦。咁係啦，咁係開心嘅。每一年，今年係第2年啦，咁多人同我慶祝生日啦，咁再次非常非常之多謝啦。咁當然嘅就係我個人係雖然近乎完美，但係都有啲不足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咧就唔好抱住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完美神級嘅人，大家都容許我會有啲錯誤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就多多包涵啦，即係大家要明白，即係我哋都幾多人嘅，即係股份係多人嘅，即係個個我聽晒啲意見要我改咧，又真係冇乜用嘅，即係你話10個8個咁嗰啲，我都話可以滿足到大家啦。但係我哋都幾百人嘅，就嚟1000幾、2000、5000人嘅呢種就即係同一個城市啦，即係城市一個政額。你開心！6700啊！7700啊！7000啊！有嚟7先哦。即係就好似一個城市，即係政府啦嚇，即係個政府有咁多市民啦。係啊，我命格係真係可以做特首嘅。但係咩咧？平民特首嗰啲，即係大家永遠話劉德華係香港特首嗰啲咧，或者周潤發係嗰啲咧，根本就交俾我啦。咁即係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，即係大家我繼續成長啦，咁希望大家都陪住我一齊成長啦。咁OK 㗎嘛，大家會陪我。咁亦都希望大家抱住我呢一個美貌與智慧並重嘅精神啦，同埋呢一個自由大使啦、愛護大使啦，就守望相助啦。希望大家都愛錫你哋嘅家人啦、朋友啦。即係今日高朋滿座，大家都新朋友㗎啦，咁希望大家今日玩得開心，招呼唔到飲多2杯，多謝。咁我想話咧，其實今日咧呢個生日會咧，就真係賺咗好多股份佢哋嘅努力嘅。冇錯。咁我喺度咧就作出少少鳴謝啦，咁你執唔執拍手掌係咪？我哋識做㗎啦。拍手掌係咪？多謝得㗎啦。即係我開演唱會話多謝啲咩 sponsor 嗰啲，大家係諗好嘢得㗎啦。好啦，明，大聲啲喎而家。嗱，大家知道咧，我哋咧其實咧都有3個粉絲群組啦，咁各自都為咗今日生日會咧努力嘅。咁我就約咗講一講大家嗰個即係作出貢獻係咩啦嚇。咁好啦，首先就係Olivia 嘅嗰邊嘅粉絲群組咧，佢哋咧就係負責咧就係統籌啦、場地啦、餐飲安排啦、佈置啦、流程啦、音響啦、LED 熒幕製作啦咁樣。咁好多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啦，多謝嚇。咁跟住好啦，跟住就國際群組啦。咁咧就佢負責就係張文慶新嘅 MV 嗰2條片啦。有一條關係事嘅，有2條關係事嘅。咁跟住咧就生日蛋糕啦。係啦，咁有生日蛋糕啦。係啦，仲有一啲應援物品啦，仲有就係咧每圍1支嘅香檳喎。好啦，咁今日天使群組啦，天使群組都唔嘢少嘅。因為佢哋咧就係負責咗今日咧張文生日巴士啊，免費接載股份啊，頭先講架好靚嘅巴士。咁咧另外咧就係因為祝你生日啦，即係賀你新晨咧就喺九龍站咧就有一日嘅電子廣告 MV 啦，生日賀片係啦，組織天使會員參加生日會，定做應援物，宣傳新歌，祝賀張文生日。好，都係好犀利嘅。好啦，咁喺度多謝晒所有群組嘅努力。多謝晒咁多位，大家都勞苦功高啊！